然之後新年呢，有好多新年嘅賀品啦，即係新年嘅賀年美食啦。我又收到好多客送俾我好好食嘅嘢啦。各位姊妹係咪同周秀娜一樣遇到呢個問題呢？咁可以睇一睇佢點樣解決啦。佢就素顏開直播教大家幾招點樣 keep 住個身形啊！做咗3招，娜姐已經只要你做完之後同娜姐個樣一樣，即係證明你成功咗啦。